先。係，我哋等啲人入嚟先。佢哋應該好好奇我今日就係要見邊一個，係咪好似 Mirror 見到我咪覺得係 Jeremy 咧？係啦，今日我請到一位超神秘嘅嘉賓，而呢位嘉賓亦都係我偶像。我細細個已經開始睇佢，我日日都有追住佢嘅片嚟睇。佢係一個好出名嘅 KOL 界嘅男神。喂，頂你個肺！你唔好笑咁大聲，人哋會知係你。係啦，咁大家係咪好想知道係邊個咧？聽佢嘅笑聲係咪都已經 feel 到佢係邊個咧？淨係得一個人會咁笑啫。係啦。呢一個人咧，哇！你好多 fans，我全部叫你女神，又話你索嘅喎。係啊，啲人成日話我買 fans 要黐線，我鬼得閒買。同埋一開就200幾人，跟住就會升到800幾人，跟住就會過千人。係啊，越傾越多。有人見到喎，喂馬友，喂邊個啊？喂嬲咗。馬友有咁笑咩？冇咁笑啊，馬友。你已經估到啦喎，好多喂，人點解估到㗎？聽都聽得出啦！哇！搞錯，關門啊！關門，關門都成日俾人。好啦，出嚟啦你！耶！你喂有人話你都唔細，你偶像咪60歲？係咩意思啊？咁不如大家公開大家嘅年紀咯。如果要猜嘅話，咁其實我啲報紙有寫晒我幾多歲嘅。你個頭冇咁大啦，你有冇印象㗎？唔緊要啦，咁你要先要所以啦，你頭細啊嘛。你諗下，我個頭係細過你㗎嘛，因為收皮啦。係啊，咁其實咧，原來佢係可唔可以講你個歲數？我可以啊，我細過你啊嘛。唔係啊，因為我驚嘅，一聽到佢嘅歲數，原來佢係94年出世，我就話 What？ 你94年？你以為我大過你啊？本身？我以為即係因為你嗰啲咧娛樂圈好似撈咗20年嗰啲 feel 咧，因為佢個撈味好濃啊，好鬼死識都啊，識講嘢，識即係好世故，然後唔會得罪人，又口才好，咁我感覺你其實我以為你真係同我一樣歲數或者大過我嘅，係啦，冇諗過。我諗過原來你細過我。同埋我要同大家 share，我想講我今日收到，你唔好一係你就出鏡大塊面，一係你又出鏡少。可唔可以再 share 你份禮物？可以啊 ，live OK 噶嘛 ？live OK 啊！我想講啊，今日啊，吳索送咗份禮物俾我啊，我嚇親咯，機梗係機啦，唔機點會唔機？馬生點會幫我接近佢啊？馬生喺附近啊！跟住之後邊個嚟啊？邊個嚟？唔識你啊！陰公豬啊！大家咧記住 follow 佢 IG 啊，佢嘅 IG 係 FUNO 或者 FUNIA 係咪啊？係跟住點樣拆㗎？喂，不同人連啲名牌都唔識拆。你知唔知佢而家着緊件褸都係我件褸係啊，嚟？因為我太凍，我想講佢嗰啲咁成會所啊，呢啲咁嘅富豪會所咧，勁級大冷氣咯。點解我今日邀請佢嚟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佢要做我嘅好姊妹，我介紹富豪俾佢啊！嚟緊會出我哋一啲 collab 片啊，係啦，咁轉頭 send 翻 invoice 俾佢。天價，跟住咧，我想講咧，你以為你自己好紅啊？你14萬，我都係14萬，只不過你啲 follower 多人睇啫嘛，你啲片多人睇啫嘛。係啊，咁樣咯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咪真係好似好金碧輝煌咁？都算啊。吳索姐，同埋重點係而家真係門市買唔到，未出嘅。呢個係未出嘅香水啦，都唔緊要。我想講，佢送呢個香水俾我，係咪好靚？都唔緊要。好搞笑。好嘛，佢將我名刻喺呢個香水樽度喎。你係訂製咁樣噶嘛？你識人噶嘛？所以唔係識人嘅，即係佢有依個訂製服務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免費幫佢賣廣告。係咁所以就係咁樣咯。跟住我就嚇親，同埋咧。大家，我想噴你而家，可以，我想問下點先 ？Rose 啊，襯我，好中性，好襯我。咁你都話中性，呢個分明係女性嘅品係咩？係咩？我唔可以用佢釣金龜。Rose 可以啦。我之後釣金龜就靠佢啦。好似樣，咁梗係啦，我哋都係嗰啲醫美大人。喂，搞錯，天然穩成啊！唔平㗎，我哋塊面大佬。用咗好多
多錢㗎。梗係啦，係啊。佢邊一次整過啊？邊一分次整過啊？好多人都話我個鼻假㗎喎，但係我鼻真嘅。好多人都話我個鼻係假㗎喎，但係個鼻真係假嘅。好多人都話我對波係假㗎喎。好啊，五索好友歡歡同家姐。我係咪直播帶貨？其實但係其實你哋唔知，佢哋話你係好有我家姐 feel，你哋唔知咩？你收皮啊！即刻知咁兇，即刻知咁兇，大家唔知我姓鐘嘅咩？其實咧，我仲有一個好大嘅秘密冇包到啊，因為我驚影響嗰個明星。圈中有一個非常知名嘅藝人係我表哥 ，but 我唔可以講係邊個。你都係姓鐘㗎？唔係姓鐘表哥啊，但係因為我唔想影響明星，係演員嚟嘅。演員嚟嘅，係 TVB 嘅，但係因為咧，我嘅形象暫時仲係持續地正與負之間。咁我當全正嘅時候，我就會宣佈我嘅表哥係邊一個。佢都肯俾你宣佈嘅。佢唔可能唔肯嘅，不過你單方面宣佈。係我會單方面咁出埋去。喂，你單方面宣佈你係某人表妹，咁你直接講話你係梁朝偉表妹都得啦。我都得喎。你單方面宣佈你講邊個都得。咁我今日就開估啦，就係林峰。我就係林夏薇啦。唔係真嘅，即係同林峰有關之類嗰啲啦，係啊。真係你細佬，梗唔係啦！我細佢細佬，我唔使做啦，大佬，我淨係日後戴假髮喺度，喂，我平時係咁嘅咩？唔係我啊！我話如果真係你細佬話，我唔拍啦，咁攰。其實你哋下出唔出名咩啊？其實你哋下半塊面，其實我哋呢下半身仲似啊！你睇下睇下。喂，咁會變咗色情嘅喎！喂，即刻多人睇喎！你而家話露下半身。所以同埋其實我諗睇得你 live 嘅人應該都知道你，即係相對知道你私底下係點啊嘛。其實佢私底下幾好人㗎，唔係講笑。幾好人係咩意思啊？你一係你就講好好，你講幾好。你咁樣講即係我話，喂，其實咧你都唔樣衰一樣咯。其實你讚人你唔好講一半。我驚我讚得太明顯咧，太假係啊，就又要收煙火，又要收煙火，其實我不如上機喎。有人話你扮機好好笑，我唔係扮嘅，我真機。係啊，真機喎！你有冇 follow 佢啊？唔係啊！如果你而家仲覺得我係直男嘅話，我會對你好失望。好失望啊！你有冇睇佢啲片啊？真係好好笑。但我唔係，你收聲，你唔准講住，我一定要講下點解我咁中意灰佬咧，係因為佢每一條片都拍出我心裏邊嘅共鳴。佢扮嗰啲八婆，完全就係我 exactly 平時做緊嗰啲嘢啦。即係例如嗰啲咩八婆 Jane 嗰啲啦，就喂，你同完嗰八婆 Jane 咧出完街未啊？即係我就係成日唔小心講咗一個啦，跟住我個 friend 係咁踢我啦，踢我隻腳啦。我就咁一路係咁講，我係嗰個弱智嘅閨蜜咯。即係你就 Funia 咯，其實你就 Funia 本人嘅。係啊，但係然後最慘嘅，你知唔知係乜嘢？然後馬先生仲弱智過我，即係我有好多次喺餐飯入邊，我係咁踢佢，我話唔好再講啦，踩佢。喂，你做咩踩我對鞋啊？你整到我啦！跟住我打眼色咁啊，佢係咁話做乜嘢啊 ，baby 你隻眼做咩啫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啲片真係個共鳴喺我身上係超大咯。啲直男係咁啊，不過好多直男都唔明啲女仔嘅顏色㗎。哦，對唔住，仲有3分鐘。我哋仲有3分鐘嘅直播。係啊，做3分鐘我就要走啦，因為山頂嘅氧氣太少啦，我有啲缺氧氣㗎。大家睇唔睇出啊？伍索話，你係咪想 show 啊？其實我今次難得翻嚟，即係難得翻嚟香港，好難約㗎。我去即係我準備做 friend 嘅姊妹啦。你做 friend 嘅姊妹啊？係啊，跟住咧，伍索知道我翻嚟咧，佢即刻話：喂，飲喂，做咩啊你？飲杯嘢先。跟住佢就帶我嚟呢啲咁嘅私人地方，好恐怖啊！我梗要帶你啦，大佬。但係我唔知大家你明唔明？我覺得啲窮人同我一樣嘅窮人就會明我噶啦，就係你無啦啦去啲懶係高級嘅地方，懶係高級嘅地方，懶係私人會所，跟住真係然後佢啱啱入到嚟咧，佢第一時間仲問嗰個員工話：有冇 private room 啊？我想要 private room。我心諗
條友同佢上網講嘅嘢一模一樣嘅。我都話我做自己啫嘛，但信。係啦，但係其實佢私底下係幾 Q 嘅，因為佢私底下好真，即係我問佢咩問題咧，佢完全答晒。我答你，一定答你。咁你咁大都數我嘅答你嘅，係咪啊？夠假啫，大家。山頂太濕啦，住唔慣會濕疹，係啊。喂，你有冇知識嘅？係乜嘢啫？First of all， 山頂濕係外邊濕，你屋企永遠都開冷氣。第二，濕疹我5個小朋友都有。濕疹嘅原因唔係因為濕，係因為太乾啦。啊，你係乜嘢啊？你啱啱 Sorry，因為我真係見到呢度咁樣啲，即係搞唔掂，同埋一定好多蚊咯。我唔明點解有錢人一定要揀山頂咯，又多蚊啦。私人咯。哦，但係如果要影你哋嘅話，都要追上嚟影㗎啦。其實我都覺得幾好奇咧，我以為而家冇咗狗仔隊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原來真係有人影馬山咯，有狗仔隊。所以其實你講得啱，如果要影山頂都可能會偷拍到。係，咁我得閒要係我上嚟你屋企 room tour 下先。可以啊。喺我 YouTube 度。係啊，同埋喂，講最後1分鐘，你今日講下你見到馬先生嘅感受係乜嘢？你見到佢？佢真人勁 nice 咯，同埋我覺得佢真係好錫你咯，因為你無限咩攞佢開玩笑，即係其實我哋、因為我哋為咗做效果咧，我哋兩個拍片一定會講好多好癲嘅嘢噶嘛。但係你無限講佢咧，佢完全係隔離，即係一齊笑，完全唔 care 咁樣咯。所以我覺得佢真係好中意你，好愛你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床上功夫了得完。大家識做啦，識做啦。部機都唔使咩，部機都嚇親。好啦，咁拜拜啦！大家期待我哋之後嘅片啦。我哋今日拍咗啲好正嘅片，好正啊，好多條啊！拜拜。拜拜。哇！我好驚我唔夠膽掂喎，有冇人可以幫我做交叉同 save 啊？唔信係咪感冒？都話唔係感冒啊，哮喘啊！